值得我去講嘅地方咧，頭先我去食早餐，我覺得呢度好國際化咁樣咧，好多客人咧就係日本、韓國、美國、印度、泰國，有啲係做生意嚟嘅，係啦，有啲係嚟玩嘅，有好幾對美國夫婦添。咁佢哋都揀呢度，因為可能 Holiday Inn 呢個牌頭好耐，咁有信心嘅保證。我自己都食得好開心，因為啲嘢都暖嘅，有啲暖燈照住佢，咁都啱胃口啦咁樣。咁我飲咗杯自製嘅咖啡，因為佢有一部咖啡機咁樣啦，啲咖啡豆都不過不失咁樣啦。咁但係就真係好國際化咯，即係突然間好似去咗機場。咁我費事影人哋咁多啦。咁你哋如果有機會住呢一間酒店，你就會知道㗎啦。你去食個 breakfast 你就會見到好多國家嘅人㗎啦。咁樣係啦，就係咁。咁我上咗妝，係啊，啱啱瞓醒啊，兩杯咖啡啊，上咗咖啡人啊，係啊。家電位都多嘅，係啦，咁自己帶個三腳插頭又得，帶 USB 掣都得。咁啊，床頭都見到有兩 pair 呢個㗎，起碼我嗰邊床頭一 pair 咯，咁 OK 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啲 sofa 嗰啲冇話一陣噏味臭味啊，地氈啊臭崩崩嗰啲係冇嘅 ，OK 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影下佢個廣告啦。佢打乒乓波，其實我覺得幾煩呢個廣告，不過我影下啦。我未試到嗰啲智能 function， 係啦，我未試到嘅，因為我都好攰啊，個人真係好攰。原來有燙斗添啊 ，OK 嘅 OK 嘅，木嘅地啦，好乾淨嘅。咁佢個價錢大概係，因為我哋係我哋係一張大床嘅房嚟㗎，咁就連埋晒啲咩稅啊嗰啲嘢咧，300佢唔係係差唔多400幾蚊嘅，係啦。啱啱瞓醒啊，講嘢都冇咁清楚。我幾欣賞佢嗰啲嗱，呢個地下佢係唔會跣㗎啦。咁當然有啲污跡好似冇咁乾淨，但係都 OK 嘅。咁佢呢啲嘅梘液啊、沐浴露咧，我就都幾欣賞嘅，因為我唔使用私人嗰啲都洗得幾正啊！呢一個嘅花灑啦，同埋溫度啊都幾好噶。我住咁多酒店咧，我之前咧，我覺得佢哋花灑諸如此類都即係都係爭啲啊！啲水壓啊、溫度啊嗰啲，呢個 OK 嘅，乾淨、沖淨，即係沖涼都沖得好正咁樣嘅。有個咁樣嘅洗手嘅地方啦。有個 cafe 啦，好暖啊啲嘢，係啦。跟住咧就係等，咁有張大床嘅。呢一個咧喺商場上面34樓大堂去食嘢嘅。咁呢一個就係美中不足嘅地方啦，因為佢係喺商場，係啦，商場嘅 lift， 原來我哋蕩失路啊！咁都多人搭㗎部 lift， 係啦。呢一個係美中不足，因為我以為成棟都係 Holiday Inn。
嚟探病啊！你睇下咧，其實佢起得好有規模。不過頭先我因為喺地下停車場就冇影到佢個外牆，佢外牆咧好似人哋體育館咁。